啲絲就軟㗎啦。係嘛？咩軟啊？你摸下。係唔遠啊？好個軟。後尾好似舊陣時我哋細路仔咧，嗰啲好大隻嗰啲，冇人買嚟食㗎。但係而家咧，呢出面要錢幾廿蚊斤，塔螺啊！有陣時冇人要㗎，啲下欄。你咁樣啦，反轉佢，佢係咪識自己做翻轉？好肉㗎，佢會反轉㗎。呢啲係咪全部都可以實施？你反轉佢，實施咩？翻轉㗎。攞咁多要烚㗎。Hong Kong 嚟㗎呢度。或者再清啊？烚螺食螺啊嘛，我開爐㗎啦。養一陣間先得嘛，我諗好多沙㗎喎。哦。你反轉佢啊！你食得反翻轉㗎。係啦，我就想問係咪會反翻轉？會反翻轉啊！係啊，你玩下佢。佢啲伸出嚟啊，佢吸咗啊！點開呢個？即係我帶手問你開。哦，有啲頭暈啊咁。七橙。有七橙咧？七橙啊！得兩隻。有啊，我開咗一隻食，好瘦啊，我唔好捉啫嘛。我頭先佢哋尋日都食咗嗰隻啊，真係瘦啊！好瘦啊，好似小兒麻痹咁。我頭先你都開到啊，冇工具。膠紙嚟㗎。是但啦。好驚喎！好啊！鐵湯。紅咩？好慘啊！嗰啲係咩嚟㗎？打鼓蝦啲嘢。蝦嚟㗎。係你擺喺魚缸度咧，砰撲撲撲撲撲撲咁啊，金仔。咩叫撲撲撲撲啊？佢會彈個魚缸，打鼓蝦。係啊。係咩？點解黐㗎？擺落去，擺落去。不過我驚你揾唔翻出嚟啊。揾到得㗎。係好細隻我都要。打鼓蝦，撲撲撲撲，夜晚佢就撲撲撲撲。呢隻多啲嘢食喎，望落好似。喂，呢隻肥好多。我仲有呢隻壞咗添。你俾啲清水嚟啦。用鹹水先至得㗎，先好食㗎。如果咪一間上清水洗完，你係要落鹽。但係呢隻落全記有20銀㗎啦。我哋再落去攞個。咁樣會跌咗喎。咦，肥喎！食乜嘢啊？請問？肥喎。高咯。佢仲喐緊啊！你睇下。食嗰啲膏咯。佢冇咗半截都仲喐緊啊！喂，呢個係正常，正常嘅。好慘啊！好，攞啲耳滑出嚟。耳滑。我數錢呢啲啊。耳滑。喂，仲有半隻睇冇？邊個？有啊，仲有。阿偉。嗱，擔心啊，沖淡嗱啲刺都仲咩㗎？啊，嗰隻咪多啲啊！食唔食啊？夠唔食啊？我都冇。咁就係嗰隻咧，嗰隻咧。開咗呢隻先，大佬。嗰隻細隻，呢隻呢啲喎。喂，如果撐到呢啲係咪即刻屙尿就搞掂啦？使影個特寫。屙尿。使唔使影個特寫？咁嚟啦嘛。點料啊？冇錢買喎，就咁食啊！好玩啊！